傲慢與感傷，曾披荊斬棘最理想，曾偷偷哭泣那晚上，誰是我？誰是我？誰人又會欣賞？願我叫你留下印象，動靜與色相，世界原是無雙，說說笑笑掩蓋沮喪，我信你我也一樣。你與我頻率接壤，現實與虛妄，嚟自融合狂想。即使一天公佈真相，世界判決我怎樣，仍活得漂亮。唔開心就喊出嚟啊！喊完出嚟舒服好多㗎，包你好似擠咗粒大痔瘡咁，爽晒。食嘢出嚟喊咗幾日啦，咩都喊夠啦。喂，你咁想我喊，你唔係想食嘢出嚟係咪啊？你有諗衰嘢啊？我梗係冇諗衰嘢啦，係你自己放唔低你個 ex 啫。Dr. B 本心理書有講過，次人格嘅行為反咗主人格嘅心態，所以借先咁冧我。咁當然啦，梗係我副架撐 OK 啦。不過同時，你都因為放唔低你個 ex， 所以先當我嚟做水盤。唔出聲就當默認㗎啦。咁既然咁唔捨得，點解要斬纜啊？點解你咁中意明知故問嘅咧？如果唔係呢個病，我點會同 Theo 分手啊？嗱，説出個重點來啦，有病就要去醫。Dr. 邊講過，多重人格係有得醫㗎，而且佢仲話係好有信心醫添啊。Dr. 邊做咗幾多年心理學家啊？嚇！當年我去雲城個英國求醫啊，都係得 Dr. Lee 識得用催眠嚟幫我。咁而家佢都死咗啦，根本冇人可以醫到我。方丈啊，當年冇人醫得到你，唔代表今日冇人醫得到你㗎嘛。而家啲醫學咁昌明，況且 Dr. Lee 死咗，都仲有個 Dr. 邊啊嘛。你唔需要講呢啲説話嚟安慰我啦 ，OK？我唔係安慰你，你知唔知啊？你係天下無敵方以恩，無堅不摧噶嘛，點會咁容易放棄嘅？嗱，打個譬如啊，知唔知要中一張六合彩嘅機會率係幾多？我都唔知，講笑，應該係1398萬分之一到啦嚇，接近係零嘅。但係如果唔買咧，就真係零。所以我期期都買，從來都唔會放棄。雖然係咁，冇嘢係100%肯定嘅。就算你依家係死馬當活馬醫，就算真係醫唔好，冇損失嘅喎。況且呢度公園咁多人啊，有邊一個會知道自己幾時行大運先？係咪啊？你唔明㗎啦，Dr. 邊咧由細到大當正我世仇㗎，咩都想贏我。佢又識我媽咪，如果俾佢知道我有病嘅話咧，佢一定會同媽咪講。係喎，咁你又要想去醫你，但係又俾佢見你，咁點醫？係喎，你扮我去醫咪得咯。嗱，你知我病係點樣㗎嘛？你又熟個 Pina，即係熟手抹抹。你學係我，得晒我啲病徵，睇下Dr. 邊點醫你，然後再照板煮碗翻嚟醫我，咁咪得咯。Dr. 邊係有經驗嘅臨床心理學家，直接話佢知你有多重人格，佢會懷疑你係咪扮嘅，所以一定要調轉嚟做，等佢自動對號入座。我哋英國班舊同學星期5晚會有 reunion， 地點喺蘭桂坊，到時我唔會去，但係邊小弟會出席，呢個係你健身嘅好機會。Kai，咁啱嘅。呢個 Kai 你邊位啊 ？Call me try martini。你唔認得我？而家仲邊人用呢啲開場白㗎？我雖然好 open，但我唔係 lesbian 咯。好阻住個夾仔啊 ！Get out of here！李嘉麗，你過嚟。捉手喎！你邊位啊？嚇？你想點啊？仲喺度纏纏，邊事嚟嚇？聽唔聽到 ？Stupid crazy！Get out！入嚟啊！我嚟覆診嘅，做乜唔驚啊？你記唔記得
尋晚蘭桂坊你見過邊個啊？尋晚我冇落去老蘭喎。咁你呢排冇唔記得嘢啊？哦，大頭蝦唔記得嘢，成日都有嘅咧。啊，不過最近好似有啲怪。有咩咁怪？我試過咧做嘢咧好眼瞓，瞌着咗啦。咁跟住一瞓醒咧喺條街度。我初步懷疑可能發生咗其他問題，不過咧仲未確定嘅。不如你試下放鬆個人，合埋眼，諗下你尋晚見過啲乜嘢。好啊。唔得，我頭痛喎。慢慢啊。頭咁痛嘅。放鬆啲，放鬆啲，放鬆啲。痛啊！慢慢調整呼吸，調整呼吸。係啦，呢度好安全㗎，冇人會傷害你㗎，係啦。尋晚發生咗啲乜嘢事？李東街，阿凱，端端叫我阿凱啊！啊，咁你叫咩名啊？我唔知啊，人哋叫我富爹爹喎，我成日都好想喊。發泄晒啲負面情緒。嗱，呢度咧好安全，冇人會欺負你㗎，知唔知啊？慢慢喊啊！乖啦乖啦，喊晒出嚟就係啦。到側邊，我做乜攬住你㗎？你冷靜啲，我初步懷疑你有3重人格。嚇！咁我咪真係黐線啊！唔係黐線，呢個病有得醫㗎，我會幫你。你真係會幫我？好啊。你即刻嚟長島酒店見我，2046號房見。哇！你隻下巴又出咗嚟啊！佳佳，做乜事啊你嚇？佳佳，我真係好掛住你啊！咁我咪嚟咗咯嚇！佳佳啊，我好想錫你一啖啊！唔係咁好嘅喎。你咪嫌棄我！我冇嫌棄你，咁唔係咁好。喂，你做咩冷靜啲，冷靜啲。喂，好，坐低先，我買甜品咩食好冇？唔好成日買甜品。我唔食甜品，我要錫你啊！佳佳，好傷心。唔好嘈嚇，我俾你錫好冇？不過唔准咁貪心㗎，錫面珠好啦嚇。錫呢度啊。死淫蟲！做咩事啊？錫面珠啦，錫面珠啦！哇！死仔包！哦，你跣我啊！我唔放蛇點試到你啊嚇！孤男寡女叫你上嚟酒店房，你問都唔問就上嚟，你根本就想掟佢隻嘢，你掟佢即係掟我。如果我想掟佢，我同佢打咗 K 輪啦，仲同佢錫面咁純情啊！而家喂，瘦媽媽擺明係未成年少女啦！你知唔知錫面珠燈我可以告你性騷擾，再告你衰11未遂啊！哇！已經勾人一波咯喎！你應該係問呢度唔係法庭，你唔好喺度自辯。李東介，我俾多最後一次機會你。好，我發誓，我唔會再俾你跣到。咁點啊？小道點講啊？全靠我出神入化嘅演技。
先氹到 Doctor 邊講點樣可以醫到多重人格？多重人格治療分3個階段，第1個階段係要確保患者人身安全，唔會自殘，控制失憶症狀，穩定人格，同埋回復基本嘅生活功能。所以你而家要做嘅就係阻止仇默默出家，穩定波爺嘅火爆。你唔記得我話過俾你知，我係第1階段嘅功臣咩？咁第2同第3階段呢？第2階段係要面對處理同埋整合創傷記憶，期間病情可能會有反覆，必要時咧就要翻返去第1階段。第3階段咧就係整合人格同復原。嗱，有人格整合啦同埋人格融合2個大方向，指向3個唔同嘅終點。一個咧就係 healthy multiple， 即係人格互相合作、和平共處，各自發揮作用，一齊生活。另一個咧就係 unification， 即係將所有嘅人格融合為一，無分彼此，變成一個我。最後一個係兩格。 No way！ 我要同嗰2隻嘢和平共處，仲要融埋做同一個人啊！我要嗰2隻嘢永久隔離啊！最好喺我個世界裏面消失啊！嗱，佢點講我點復述嘅啫。嗱，不過你份人咁霸道，就算俾你融埋一嚿啊，都係俾你食住噶啦。嗱，第3階段太遙遠啦，唔好講住啦，行咗第1步先啦。第1步係改善人格同人格之間嘅溝通，嘗試聆聽內在聲音，發展內部合作，同人格進行協商，甚至係訂立協議，互相尊重同支援，建立出共存意識。溝通、合作、尊重啊！喂，而家佢哋侵佔緊我身體啊！乜嘢叫共存呢？嚇？家長，你到底想唔想醫嘅啫？想醫唔該你唔好駁嘴啦，好嘛？首先就要做行為治療，文字同藝術都係一種溝通。患者咧可以寫信或者係畫畫俾其他人格，進行人格嘅對話，分享感受，加強人格之間嘅交流。寫信做 pen friend 啊！而家 send email 都唔興啦，唔通話啊 hello 你好嘛，最近好嘛，食過啲乜嘢啊，食咗甜品啊，溝咩仔啊咁啊嚇？叫你寫信去同人哋交流，你係寫到封信好似同人哋下戰書留人隻抽咁樣，你點啊？咁我一諗起個癲婆做嗰啲嘢啊，我重手咗啫。喂，你咪鬼寫啊你拍片咧 Hello Pina， 我係 Evie 啊。cut， 好假啊你，可唔可以俾啲誠意啊？ Hello Pina Evie， 你今日食咗飯未啊？呢排有冇溝仔啊？好啦好啦，勉強啦，呢個好，跟住話俾我知你細個有啲咩唔開心。點解咁問啊？喂，第2階段啊嘛，面對、處理同整合創傷記憶，到底你細個有啲咩咁創傷啊？其實10歲前嘅事，我唔係好記得。唔會真係零記憶係嘛？我都係靠爹哋大時大節錄嘅 video， 我先記得翻我細個嘅嘢。不過好奇怪，上次喺媽咪度，我第一次記得翻細個嘅事，我忽然之間閃過媽咪同一個陌生嘅男人一齊，但我睇唔清楚佢個樣。嗱，咁啊根據我嘅分析，你老豆喺你10歲嗰陣時過咗身啦，而你又冇晒10歲前嘅記憶，咁啱你又唔知道嗰個男人係邊一個，咁即係話嗰個男人就係你老豆咯。咁我點會唔記得我爹哋啦？死老豆喎，咁創傷，你一定好傷心㗎，所以先多重人格，兼搞到你冇晒10歲前嘅記憶，咁啊梗係唔記得你老豆啦。前邊講啲集全部有落。哎呀，你咁㗎，順路兜埋啦。咪係咯。我梗係大會堂啊，點順路啊，黃妹？乜大會堂有波睇嘅咩？波就冇，老友就有一個喺度。你哋呢位 uncle 啊，移民咗去紐約好多年㗎啦，佢好有舞蹈天分㗎。當年一出道咧，就好似奧運出道咁有足球天分。冇耐啊，即刻做咗國際知名嘅排舞師。今次藝術節請佢翻嚟搞表演。呢個期間我管接管送，
佢排咩舞㗎？唔係老母啊！老舞，現代舞，現代舞係咪着住啲好緊嘅褲，緊到激突嗰啲啊？呢個健仔唔知咩係藝術，就一個笑人，你真係啊！咁係咪即係話你可以入後台啊？出入無阻咁啦。咁其實咧，今年藝術節嘅重頭戲咧，就係我偶像阿趙元暢擔正嘅。我想入去，約埋我啊！我入去咩啊？親子旅行團啊？一拖三啊？唔好搞啦，阻住人做嘢啊！好啦，靚爸，咪係咯，最多下年啊利物浦訪港啊，我陪你去睇。嗱，你做多啲善事咧，你咪抱抱杯㗎。到定啦！啊，落車！快！全部落車，趕時間啦！係啊！真係啊！你晒大捧咯！阿妹啊，有機會見到偶像喎，冇理由就咁算嘅。喂，你記咪喺嗰度咯？使唔使拉筋拉到入大髀啦？好大陣好味嫌疑犯 X 狄允文，人稱狄 Sir， 同阿爸同齡，58歲。佢之前喺香城舞集嘅主力成員，22年前去咗美國發展，退役之後做咗編舞家。入嚟，入嚟坐。喂，你哋一個二個，快啲過嚟。呢位咧就係大編舞家狄允文，叫狄 uncle 啊。狄 uncle， 你哋好 ，uncle 上嚟黐餐，你哋唔介意啊嘛？唔介意。幾廿年老友，你仲講呢啲，你真係啊！取件衫先啦。唔該。斷背山啊，都有呢一幕㗎。你嘅摯愛。唔該，果然係我蘇菲。中意食鴨嘅蘇記。今日呢個得唔得？我親自去買㗎。好辛酸啊！喂，有啲嘢睇睇。借啲耳魔背脊添啊！仲唔係斷背？食飯。喂，我送阿狄 uncle 走啊！你唔使等我門啊！喂，行啦，拜拜啦。喂，你聽日唔使翻早啊！哇，咁啊啱啊，咁係啤㗎啦。親愛的 Evie， 你好，我真的很高興住在你一個身體內這麼久，終於可以與你對話。對於你説過用寫信這個方式互相了解呢個提議，我覺得很好。真係 work 喎。不過我想先了解咗阿 Kai， 想知佢什麼星座，偶像是誰？我嘅星座咪最 romantic 嘅水瓶座咯，偶像係波多野結衣。得，唔使講，我唔想知啊。俾我睇。全部都講你嘅？我警告你啊，你千祈唔好掂佢啊！諗下都有罪。真係諗下都唔得。過嚟睇 video 啦。你慳啲啦！想同我落搭啊？你笑得好假。Hello，I'm Evie Fong。我見你想作嘔啊 ，crazy stupid girl。Crazy stupid girl。喂，唔好住，多頭邊話你個病唔急得噶嘛，你唔記得啊？而家係佢哋唔合作，你有眼睇㗎啦吓？我睇到，等我睇下佢用部機睇過咩先啦。哇，波爺係咁用你部機上 YouTube 睇跳舞片喎，唔通你潛意識係中意跳舞嘅嚇？仇媽媽佢中意你啦，唔通我潛意識又中意你咯喎？咁呢個真係問翻你先知啊！但係你真係好中意跳舞嘅咩嚇？我唔識跳舞㗎。所有嘅片嗰個編舞家都係叫做狄允文喎。咁又點啊？除非係波爺好中意佢嘅啫，如果唔係，做乜係咁 search 佢啲片啊？ Yeah，
OK，其他繼續啊！你有冇見到人哋咧係轉右邊嘅，你就轉咗左邊。嗱，你咁樣落 hip， 撳手，雙腳再坐 ，yeah，that's right。嗱，好啦，大家繼續跳多5分鐘，先休息啊！點啊？你個電話有啲信。唉，唔好提。你 OK 啦，我 LA 翻嚟無耐，就咁嘅機會。講呢啲，你都唔知我俾人針對。針對？俾邊個針對？偏冇事。邊冇事？我哋咪同路人啦。佢唔肯車你翻屋企啊？唔係，佢科目，我唔係基啊，所以個死機要成日追住我。追住你，翻嚟。追我唔知咩嚟，我以為。下次教你寫啦。寫？Right，all right，我以為係。哇，好紮實喎！迪 Sir，你朋友啊？你咁靚嘅 figure，識唔識得跳舞啊？唔識。哎呀，今日嘥晒咁好嘅材料啦！喂，我有事，走先。再傾。我真係中意啲大隻又怕醜嘅男仔。繼續跳舞。我要 passion， 俾啲 passion 我 ，OK？Once again。Come on！ 我要嘅係 sex appeal， 我一啲興奮嘅感覺都冇嘅。啲肌肉咧唔識得跳舞嘅咧就係死肉 ，OK？ 我要見到震波啊 ！Take off the shirt，take off。Yeah，that's right。特登借下你嘅鼠入嚟，揾唔到趙元暢都有嘅，你再揾下添啦。喂，戴眼鏡嗰個阿叔就係迪 Sir 個老契啊？係啊，唔使咁重口味啊嘛。譬如可能人哋表面斯文，內裏 open 咧，你唔遮上人哋嘅 sex appeal 嘅。佢哋，你嘅係老契，咁我哋咪老契仔、老契女。攞爆啊！喂，不如我哋閃啦嘛，閃啦！個鹹濕佬飛嚟我啊！究竟發生咩事？我咩都冇做過。我親眼見到，亦都 feel 到你揸我 pat， 你仲話冇？真係㗎？你平時借啲嘢摳油都算啦，今次咁猖狂，我唔會再忍㗎啦！我要報警，我要告上網路。好啊。其實阿佳叫我同佢哋溝通，佢都係出於好心，想幫我醫病啫。好啦，就睇下佢講咩。我好想多謝阿佳啊！佢成日幫我，最記得有一次我真係好唔開心，去咗佛寺準備出家，好彩佢及時趕到阻止咗我。佢仲同我講：你唔係方以恩，你冇權決定方以恩嘅人生。佢仲話：你出家就易，你知唔知欣欣讀咗20幾年書，考幾多次試先至做到大律師啊？話我冇資格令欣欣咁多年嘅努力付諸流水，化為烏有啊！要佢山長水遠趕嚟大嶼山救我覺得我自己好自私，好唔好意思，好對唔住你哋。不過其實嗰次之後呢，我真係好羨慕你啊！我可以收到一個心地咁好嘅徒弟。你一定要加油啊！俾心機跟欣欣學嘢，你好叻㗎！我覺得你好啱做大律師啊！你咁大膽嘅，我覺得你好啱做大律師啊！喂，你嘅，喂，探個堂會啊？係啊，探乜鬼啊？嚟揾你師傅幫手啊！
做咩？同狄恩強有關啊？你琴日都見㗎啦，嗰個 dancer 就話狄恩強非禮佢，走咗去報警，而家就話要落案起訴狄恩強喎。哎呀，嗱聲叫你師傅出馬。但佢未必人幫你嘅喎。點會啫？喂，上次萬三冠嗰單網絡欺凌事件，欣欣咪幫手咯，佢唔會托手踭嘅。放心，你 uncle， 我唔會托手踭嘅喎。聽到未啊？唔該晒啊！冇客氣啦。其實媽咪都有打俾我，佢話迪生係你個朋友，叫我幫手。係你拜託媽咪嘅？係我叫你媽咪幫下我口嘅，我估唔到咁快揾咗你喎。不過程序上咧，我哋唔可以直接接官司，要先經事務律師轉介嘅。Gloria， 麻煩你幫你 uncle 聯絡盧律師。OK， 唔使擔心啊，你 uncle。你跟入嚟。嗱，師傅啊，你今次肯接呢單 case 咧，實情就唔係因為我嘅嚇，就因為你媽咪份上嘅啫。所以咧，唔好話我爭你一個人情啦嚇。我想同你講，呢單官司我唔諗住打。喂，你唔諗住打咁，你又知？我唔打啫，我諗住俾你打啊嘛。我得咩？我跟咗你半年都唔夠喎，申請有限度執業都未得啦。我計過㗎啦，排得期嚟差唔多。點解無端端咁睇得起我先？頭先我聽到你 uncle 講話上次網絡欺凌嗰單案係我教你 frame 做刑事嘅，但我明明記得你話你自己諗到嘅喎。咁到底嘅真相係點樣㗎？我記得有一個人咧就最叻用呢個伎倆㗎啦。如果我冇估錯，係咪肥波教你㗎？仲叫你出賣我添？師傅，你真係唔好誤會啊！條橋咧的而且確係師公諗出嚟嘅。佢仲話咧俾我入去 DOJ 嗰度做 pupil 嚟引我出埋你，但我真係冇咁做過㗎，你要信我啊！我冇話唔信你啊！其實肥波咧都唔係第一次用 DOJ 呢個位嚟引人出賣我。Bowen 都試過啊！你而家企得喺度，即係冇出賣我啦。我幾驚你誤會我啊！不過講到尾係因為你 call 你唔夠啊，佢哋先估到你手上有我把柄，我被逼先至收你做徒弟。咁鬼叫我係 repeat 王咩？咁佢又乜都估到晒，我想㗎。不過咁，如果你真係一碌廢柴嘅話，咁我都唔會蠢到叫你替我上庭嘅。你估我真係唔驚你累我啊？唔好講反話喎，我好嬲㗎喎。你聽住啊！今次同我好好咁打呢場官司，確確實實贏翻一次俾肥波睇，證明你做我徒弟咧係真材實料嘅。OK？ OK。我第一次感受到你真係似我師傅啊！嗱，做我方以欣徒弟一啲都唔容易㗎。而家唔單止肥波，仲有媽咪啦、Gloria 啦、Bowen 啦，個個都睇死你，個個都覺得你唔得啊！你今次就要做得好好睇睇，證明我係有眼光嘅，得唔得先？得，多謝你師傅。我而家真真正正咁感受到我心入邊有團火喺度燒緊啊，燒到興合合啊，好似出邊啲太陽咁溫暖啊！多謝你師傅。狄 Sir， 陣間過堂你只需要答認唔認罪，唔認罪就排期審訊，到時方丈會 follow 㗎啦。係啊，有件事我想同你講清楚嘅。我哋做律師有一個不變嘅原則 ，client 唔需要同我哋交代有冇做過，我哋就會全力幫你辯護。但係如果你同我哋認咗有做，我哋只能夠有限度辯護。所以方丈一陣問你嘅嘢，你只需要答你認為想答嘅就得㗎啦。我明白你嘅意思，不過我冇做過，亦都冇嘢唔答得。如果你有啲咩唔明嘅，即管問我。請問狄 Sir， 你嘅性取向係？喺狄 Sir 回答呢個問題之前，我想補充一句：有關行為算唔算猥褻侵犯，係以正面思維去判斷嘅。所以異性同埋同性嘅尺度有好大嘅分別㗎。我唔會回答你呢個問題，我根本就冇非禮佢。至於我嘅性取向，我唔會向任何人交代嘅。狄啱嘅嚇，方丈話冇錯喎，咁即係大家都正確啦，大家都為件事好啫嚇，為件事好啫。狄 Sir 啊，你對有男傳員告你非禮有啲咩感想啊？你哋兩個私底下咩關係㗎？有冇敏感部位啊？有冇敏感部位啊？
狄允文身為編舞師，喺大會堂排舞室同受害人袁振合排舞期間，用手捏其臀部，被控以猥褻侵犯他人身體。被告，你認唔認罪？法官大人，我唔認罪。灣仔區域法院作審有冇問題？冇問題。不過我要求禁止被告接觸或者干擾呢張名單上面嘅證人，因為佢哋全部都係舞蹈團嘅職員。我反對。我當事人係編舞家，如果唔俾佢接觸舞團職員，咁即係做唔到嘢啦。被告同證人喺工作上面難免會有接觸，但係被告唔可以直接或者間接去干預控方證人，即係唔可以同證人談及本案內容同埋相關資料。相信大家都會明白啦。辯方仲有冇問題？冇問題。Evie， sorry，頭先同你一齊嗰女律師喺邊度啊？我要問佢啊。你邊度揾佢啊？做咩你以為我白撞啊？佢全名 Evie 方以欣啊嘛。佢做律師噶嘛，識咁多人，知佢全名有乜唔出奇啊？點同啊？我同佢 Felix 結咗婚，佢係我老婆嚟㗎。佢係你老婆？哦，原來又係 Philip 送㗎。Nice， 送俾你啦，八卦妹。有老公仲收花，唉。係啊 ，Gloria， 你幫我 mark 低下個月10號，我要幫審官做伴娘。OK。啊，師傅啊，係咪結咗婚嘅人係咪唔可以做伴娘㗎？係啊。哦，如果夾硬做嘅話，好似係對個新娘唔吉利嘅嗬。聽講係。點啊 ？Apply limited practice 嗰啲 form 填好未啊？哦，填好㗎啦，幫你 update 緊大律師公會會員嘅資料，睇下 O 唔 OK？喂，利東街，一睇就知有甩漏啦。check 清楚再交俾我。如果唔依照事實去填寫，算唔算係虛報文書啊？咁梗係算啦。數。咁如果明知虛報文書都照樣遞交，算唔算係知法犯法罪加一等咧？咁當然係啦，仲要問？咁如果明知道虛報文書我都照幫你遞交，咁即係我都有罪噶咯喎。係啊，點解你今日咁多嘢問嘅咧嚇？咁你自己填啦，我唔幫你填。喂！你水性楊花黐埋啲男人度唔關我事，你仲要硬係做人哋伴娘去害人都算啦。而家要我幫你虛報文書，我犯法我會俾人拉㗎。Excuse me， 請問乜嘢水性楊花，乜嘢虛報文書？你講清楚啲啊嚇！唔該你唔好喺度扮無知就可以黐埋釣金龜咩 Philip Yuen啊！你喺美國結咗婚㗎啦你。我結咗婚。嗱，冇得抵賴啦，唐太。邊個當的倉啊？我會同佢結婚。4月27號 Pina Colada 仲喺 Vegas 嘅喎，咁即係佢做過好事啦。佢個 body 即係你個 body 喎，喂咁會唔會用埋你個 body？哎呀，收聲啊！我唔想再聽啊！唔得，我一定要問清楚個女人。個女人咪你自己咯。收工你就收工啦，明知我哋開嘢噶嘛，仲要收到你個樣咁衰，攞幾日振興啊？我唔係揾你就得啦。喂，大佬街咧啱啱俾咗份 form 我啊，我想問係咪 office hour 咧交落去大律師公會就得㗎啦？攞嚟睇下。咩方咁巴閉啊？攞嚟睇。個死卡只係碌咗半年啦咩？未夠6個月就申請定先啦，證明阿方丈幾咁睇得起大佬街。apply 到冇用啦，有 case 先得㗎。哦，你錯咯喎，啱啱方丈咧就俾咗阿迪 uncle 單 case 大佬街負責，所以先至咁急交份 form 落去啫嘛。佢憑乜嘢接嗰單 case 啊？實力咯，你冇嗰啲啊？我冇實力，我實力派呢單嘢油尖旺區出咗名㗎啦。你中意啊？啊係啊，大佬街咧話方丈叫你咧同盧律師講，問下阿迪 uncle 有冇問題喎。阿伯高爺，得得。喂啊，邊個？我叫李東寧啊。
你結咗婚啊？我同佢講咩？嗰個叫阿 Tom， no， 阿 Dom。Anyway， 好大隻、好精壯 body 嗰個咧，我仲靜雞雞收埋佢條底褲做紀念添啊 ，so sweet。哎呀，冇搞錯啊！阿 Dom 定阿 Tom 都分唔到就同人哋結婚。喂，師傅，你做咩啊你？你唔要俾我啊嘛，唔好嘥啊唔係啦 ，Pina 呢個女人咧都信唔過，你幫我即刻揾個 Dom 湯出嚟，我要同佢離婚。喂，但係我喺裁判處見過佢一次咁多啫喎，佢係反啦，證人定家屬我都未分到，眨眼仲唔見咗人添。我唔理你用咩辦法，我要同佢極速離婚。呢個係你做大律師嘅第一個 job， 一係就 get it done， 唔係就 game over。哦，咁 Gloria 咩事啊？方丈 Auntie 嚟咗，叫你幫手打官司，你唔出馬就算啦，求其交俾個徒弟仔嚟打，仲要係嗰個街仔添。佢分明係 loser， 做你徒弟都未夠班啊！都話咗叫你唔好收佢噶啦，呢次仲揾佢擔大旗添。迪 Sir 真係俾你累死啊！佢自辯分分鐘都好過街仔。你嬲我啫，唔緊要，但係無謂累到人啦。迪 Sir 係一個咁出名嘅編舞家，你呢次咁做啊，會累到佢身敗名裂。哇，方媽咁直接嘅，佢冇講錯啊！太子真係 loser 嚟噶嘛 ，loser 都好過你冇理啊！算啦，師母開到聲都係冇人行。OK， 你嘢入嚟。Auntie 都好嘅，大家三口六面講清楚佢。Kai， 作為一個大律師，需要考慮好多因素，先可以作出一個正確嘅專業判斷。我叫你入嚟啦，就係想話俾你聽我嘅決定。我依然堅持我之前嘅判斷，我覺得阿 Kai 你絕對有能力去贏呢場官司。我唔會睇錯人嘅。師傅，作為一個大律師，最緊要係有咩啊？信心。你有冇啊？梗係有啦，滿寫啊！唔贏都對唔住自己，對唔住你啦，師傅。Good。原來方丈講嘢都可以咁直接 ，loser 都可以變 winner。個傻仔尋晚通頂，唔錯啊！終於識得 multitasking， 將勤補拙。點啊？揾到未啊？你當我係便利店嗰啲點心咩？叮一分鐘有得食。唔使驚喎，我都冇叫你 OT。哇！尋日你喺 Auntie 面前捧到我咁高，將我啲盤口扯到高晒，我輸唔起㗎，梗係要努力啲啦。啊！你即係咁諗就得啦。咁啊，你唔好影衰我咯。Sure。你啲咁低級嘅錯誤，你都可以犯嘅嚇。做咩？我錯咗嘢咩？你唔係諗住攞呢兩支筆去見 client 係咪啊？咁乜碌屎係用呢啲筆㗎啦？做大律師咧，個外表一定要 presentable。呢支筆先至係 counsel 用嘅。送俾我嘅。要唔要啊？多謝師傅。掂晒，有咗呢支筆，唔瞓都同你諗掂佢。啊，不如我帶你去一個地方。有時我諗唔通啲嘢咧，我就會嚟行下、鬆下、relax 下，轉換下環境啦，可能會有一個新角度去睇嘢。行人扶手電梯一條啫喎，點樣新角度法咧？有遊戲規則㗎，哥哥。要先問自己條問題，限自己喺呢條電梯完成之前諗到個答案，咁就諗到㗎啦。萬試萬靈。咁神奇？獨門秘技嚟㗎。平時咧我自己過嚟，啲我都冇教佢㗎。見係你傳授俾你啦。哇！咁我好着數喎，但係咪真係 work 嘅先？你要知道人咧係犯賤㗎，唔到最後關頭咧都唔會發揮小宇宙。咩啊？有懲罰㗎，答錯嘅話咧要扣你10% 居馬費。哇！你呢個無良僱主啊，係咁先。答啱加你10% 係點睇啊？咩話？幾多 percent 話？10%。
加10% 係嘛？好啊，再加啲試玩優惠啊！字邊問題，成交。成交唔成交？講一個不作為判嚴重疏忽誤殺嘅經典案例。一個醫生喺一個唔小心嘅情況底下掹咗病人嘅氧氣喉。列案名啊，哥哥。亞當唔知乜。錯。亞當夏娃。都錯。亞當史密夫。你唔識答就唔好亂講啦。答案係 Ado Marco。我都未熱身，嚟多條啊！講一個因為言語傷害而成功殺人嘅案例。有冇提示啊 ？No hints。答。第一個字。喂，你估古戲名啊？答。喂，你條條都唔識，你點畢業㗎啦嚇？喂，我係律師啊，我唔係背稿員喎。Come on，大佬，仲有啲 case 嚟到，我梗係背熟㗎啦。你不嬲都知道我係轉數快，唔係記性好㗎。係咩？唔多覺喎。咁叻，我問翻你啊。好啊。我問翻你啦，龍晒兩邊通就要1萬，龍一邊就收3000，猜個4字成語。乜嘢問題嚟嘅呢條 ？Objection！ 呢條問題同法律係冇關嘅，我唔會答㗎。反對無效。而家冇話一定要同法律有關係，所以答。我識嘅。藥水3000。錯。諗唔到啊 ！Next。冇得棄權答。有冇 hints 啊？冇 hints 答。咁第一個就係乜嘢？一股戲名咩叫你答啦？唔使係嘛？一波3折啊 ！Excuse me。喂，而家發爛渣，而家係你玩埋啲咁嘅趣怪問題啫喎嚇！我浪費緊我啲青春啊，同你玩呢個遊戲，即係捉個人出嚟打啦！Excuse me。但係呢個遊戲好似好熟口面咁，係咪玩過咧？準備好未？準備好，開始。呢個動作估2個英文字。Raising arm。錯，係振臂高呼啊！高呼。哦，go through。你啲英文發音咁怪嘅，你識乜嘢啊？我呢度係黃大仙口音。總之你輸咗就輸咗啦。原來個遊戲係我細個嘅時候教你玩嘅，怪唔知我係咁打一次啦。但係我明明唔記得10歲前嘅嘢嘅喎，點解我會記得你教過玩嘅 games 咧？咁咪證明你係記得晒所有嘢，只不過你係意識唔到啫。咁我點樣先可以記得翻潛意識嘅嘢？嗱，同你玩一個升呢版嘅遊戲啊！嗱，升呢版就喺呢度啦，條電梯咧就向上嚟嘅，你咧就要倒轉咁啊行落去。你細個咧完全 handle 唔到嘅。我會有嘢 handle 唔到嘅咩 ？Impossible。試下咪知咯。驚你啊！冇整親啊嘛？夠鐘翻 Chambers。嗰邊。Easy。Auntie。又話上嚟睇 DVD，點解帶埋佢嚟？佢係要跟埋嚟咯。Auntie時可以坐啊。坐啦。我知道 Auntie時就唔係好想見我嘅，因為你咁嬲咧，我明白嘅。你都係好緊張迪 uncle 呢個前跳舞 partner 啫。你講㗎？哦，唔關你嘅事嘅 Auntie，係我自己上網查嘅啫。你可以唔信嘅，不過我真係會幫到迪 uncle，我相信你都係嘅嗬。所以 Auntie 你要幫我幫佢。嗱，迪 uncle 就俾人告非禮，即係猥褻侵犯罪啊。根據普通法，控方要最少達成3個條件先可以告得入嘅。第一，疑犯有意圖侵犯受害人；第二，合理思維嘅人視為猥褻；第三，疑犯有意圖作出第2點所講嘅行為。咁即係點啊？
嗱，袁振合就話迪 uncle 摸過佢 pat pat 啦，雖然迪 uncle 否認咗，但係我想話嘅，我想打第二點，證明就算喺唔覺意揩到 pat pat 嘅情況底下，都唔算係猥褻。咁跳舞啊，梗會有身體接觸㗎啦，好似我哋踢波咁啫嘛，經常都觸正要害啦。啱喎，喺法律上，未經他人同意觸摸他人嘅生殖器官就係屬於猥褻，但係如果摸到 pat pat 同親吻就唔一定啦，咁又要視乎翻疑犯同受害人之間嘅關係。Auntie 同迪 uncle 係前後輩嘅關係啊，唔知迪 uncle 有冇教過你跳舞嘅咧？佢有冇教過我跳舞，同呢單 case 有咩關係？我跳過你睇你就明啦。利記，嚟喺排練嘅過程當中，好似我從利記咁，係教與學嘅關係。咁喺個跳舞過程入邊，我同佢嘅身體接觸係咪好自然呢？當我要去改正佢嘅舞姿嘅時間，咁樣接觸到佢身體直啲。作為異性嘅你，係咪都覺得冇問題啊？咁袁振合唔應該要咁敏感嘅喎。唔好明啊 ，Auntie， 我再示範多次俾你。Stop！ 係咪諗到啲咩 ，Auntie？ 我咩都諗唔到。我已經好耐冇跳舞，對於以前跳舞嘅嘢，亦都忘記晒。你揾第二個問過啦。喂，一陣。咩一陣啊？我 emergency 啊，你 urgent 咋？如果你唔係女人咧，我會訴諸暴力。拇指。拇指？眼大睇過龍咩？唔係啊。搞掂，行開！喂，啱啦，陣間執埋啲垃圾好走啦你。喂，你 delete 晒我啲 job 啊？喂，咁你 emergency 都行得開 ，emergency 極都有限啦 ，emergency。哎呀！行開啦！快同我執包好佢啊！執啦忙，執咪執啦！你咩相嚟㗎？我嗰啲咧就係大佬街叫我揾勻全香港所有 Dominic Tong 嘅相嚟嘅。我嗰啲係迪 Sir 嗰單 case， 所有團員路人甲月餅叮喺晒度啊！我自己都未認得到啊！快啲執晒所有嘢，拎過去電腦度一路對一路分啦！你唔好嘈啦！你咁蠢梗係認唔到啦！我認到嘛！我蠢，你執啊！執緊咯，做乜啫？執快啲啊！隻手做乜嘢啊？睇到你啊我！你嘅咁快？喂，我記得呢張係我喎。喂，我掂啊！我㗎。黐線，你話係？我肯定係我。喂，我嚟啊！我㗎，100%肯定張相係我嘅。我200%肯定張相係我嘅。大佬㗎，你冇理由唔信我㗎。喂，嗱呢個公司嚟啊，公事公辦好喎。況且呢條資歷最深係我話事。公事公辦啊嘛，咁你有咩證據證明呢張相係你㗎？咁你有咩證據證明呢張相係你嘅人形豬？講人形豬啊，你人形狗啊，爭嘢係嘛？我同撕爛佢，撕爛佢我真係撕爛佢嘅喎，我真係搣嘅咯喎，爛咗咯，有冇得黐翻？有冇得黐翻係咪？揩少陣得唔得啊？我知你見我哋爭想抄所羅門王嗰條橋啊嘛。諗住撕開張紙兩半啊，睇下我哋邊個肉緊啲啊嘛，係嘛？真正個阿媽對個 BB 有母愛親情，打份工㗎咋，攬住嚟瞓咩？抄你要用下腦啊，揩子！唔係喎，好似喺邊度見過佢啊？嚇，我識佢嘅喎，好熟口面喎。等咗好耐啊！你使乜着成咁啊？係咪要話俾全世界聽我哋有蠱惑啊？啊！唉，我咁樣着啊，全世界啲人都認我唔到嘅，連我媽係我都認我唔到㗎。唉，唔好講你阿媽住，講翻方正 Chambers 先。得，冇問題。
今期獨家猛料，方以欣唔打迪武名啱非禮 case， 反而俾利東街做手續辯護律師。利東街呢個正廢柴嚟嘅喎，咁快就可以擔大旗打官司？我都話咗㗎啦，佢一定係揸住方以欣嘅痛腳。呢排利東街揾咗一個叫 Dominic Tong 嘅人，唔通呢個就係痛腳？Dominic Tong？唔通佢知道我哋係揾緊 Dominic Tong？點解連你都要揾 Dominic Tong 啊？唔好 put the first thing last and the last thing first。即係咩？死蠢！即係本末倒置啊！而家你係我條針啊，應該係你爆料俾我，唔係我爆料俾你啊 ！Understand？ Bill， 你好似有啲好消息同大家宣佈喎，係嘛？係，先生，我哋已經同美國網絡電視 Running TV 正式簽約，攞咗香港嘅獨家代理。Running TV 咧係全美最大嘅網絡電視商，今次對我哋公司業務嚟講咧，可以講係跨進咗一大步。Phil，well done。其實今次嘅成功係靠大家嘅 teamwork 㗎，所以功勞亦都係大家嘅。Phil， 唔使咁謙喎，今次都係全靠你穿針引線啫。你同 Running TV 嗰個 CEO Brenda Lennon 係大學嘅 roommate， 當然有呢個老朋友係一個好大嘅優勢啦。但我哋贏嘅唔係關係，我哋贏嘅地方係市場策略。嗱，我哋見到啦，全球一體化咧已經係一個我哋唔可以唔接受嘅現象，所以我哋要做嘅嘢就係引入好多唔同嘅文化嚟到香港。但係有個問題嘅，如果我哋播嘅嘢全部都係外國嘅 content， 我哋香港會冇咗自己嘅獨特性。香港嘅電視係俾香港人睇嘅，我有個構思係將 Running TV 重新包裝，將佢本地化。咁當中除咗有外國 content 之外咧，亦都會有香港本土文化。咁啊 ，Brandon 亦都係包有呢個構思先同人簽嘅。就照你嘅諗法去搞呢個 project。爹哋啊 ，Phil 揾咗約翻嚟咧都夠辛苦㗎啦，你俾佢唞下啦，剩翻啲手尾交俾我搞咪得咯。Phil， 你點睇？我覺得做嘢唔可以冇信心。咁既然 Philip 有嘅話，交俾佢絕對冇問題。OK， 咁 Running TV 嘅 promotion 就交俾你。Thank you。Winnie， 一陣同我送扎花俾方大狀，要最靚、最大同最貴嘅，係女人見到都冧爆嗰隻。知道。要俘虜一個人的心，先要讓對方相信，世上唯有我才可以成為你獨一無二的支柱。多得邊？嚟緊嗰下咧就係醫恐懼症，就唔係醫愛情心理。Oh my god！ 你睇翻自己寫嘅書，乜你唔記得自己寫過啲乜嘅咩？我溫故知新啫嘛，你出翻去做嘢啦。Sorry， 我入嚟係做嘢㗎噃。阿紀生咧就唔覺意咁早到咗，已經坐咗出邊等啦。你唔早講。多得邊啊！你又掂晒燈，播晒 classical music 咁樣，加埋啲咁 romantic 嘅情調，你仲唔係對紀生起痰？識咩啊你？讀多啲心理學書啦。我就係睇咗你呢本心理學大作，裏面提及到喺比較暗嘅場所，以及播啲柔和嘅音樂，會增加異性對你嘅好感。你今次畫公仔畫出腸啦噃。嗱，其實咧，掂燈咧，只不過係想同 client 增加親密感。咁至於我播音樂咯，我就想個 client relax 啲，咁就可以放鬆自己咧，將心裏面嘅説話盡情咁樣講出嚟，全部都係治療一部分啫嘛。Oh really? Of course。又唔叫你對個客人都係咁。你做咩唔入嚟啊？啲燈可唔可以開翻光啲啊 Of course。你介唔介意熄埋啲音樂啊？有啲詭異啊！梗係可以啦，我即刻熄咗啦。坐。
哦，真係唔好彩啊！原來你俾個精神病患韞咗喺機樓嗰度3日3夜，先導致你有呢個病。拖得邊啊？咁我呢個病點先可以翻好啊？以你呢個情況咧，我會建議你用行為療法。不過你比較多嘢驚，你想醫邊一樣先？咁就醫驚鬼先好唔好啊？驚鬼啊！嚴格嚟講咧，呢樣唔算係一種恐懼症嚟㗎。不過換個角度嚟睇，驚鬼其實我哋可以當係怕黑咁醫啊。都好啊。我哋可以用脫敏療法，即係用最低等級嘅刺激，再進行生動嘅想像，然之後喺你嘅想像入邊，慢慢減低對呢個刺激源嘅不安。或者我哋可以用內爆療法，即係誘導你產生焦慮，再慢慢用消弱原理去減低你嘅焦慮。你想用邊一種療法啊？你頭先講嘅所有嘢咧，我聽唔明啊，可唔可以簡單啲啊？好，我簡單啲講啦。嗱，好似話你有白頭髮咁，你會想逐漸變黑定係立即變黑？有人追緊 Evie 啊！如果我呢個病醫唔好嘅話咧，我會冇咗 Evie 㗎。我要即刻變黑。即刻變黑咧，可能好辛苦㗎喎。你為咗嗰個女人值得咩？值得啊！好啦，咁我哋換個地方買飛啦。真係入去啊！梗係啦。自從嗰件事發生之後咧，我已經唔敢喺戲院睇戲啦。我真係驚㗎。你同 Evie 拍拖咁耐，都冇入過戲院睇戲啊？冇啊！我哋淨係喺屋企睇碟，同埋要着晒燈我先敢睇啊！哦，我而家同 Phil 入去睇戲，咁咪叻過 Evie。你要立即變黑啊！嗱，而家咧我哋就用內爆療法，就一開始將恐懼提升到最高級，然之後由你直接去面對佢。當你習慣咗恐懼嘅時候，咁你就唔會再怕黑噶啦。睇戲嘅時間唔係特別長，又唔係完全黑晒喎，最適合做內爆療法。露天戲院都得㗎，附近有間 club 有啊，我帶你去啊！你有冇諗過？本來你同 Evie 可以度過好多美好時光，但係就係因為呢個病，白白咁錯失咗。只要你醫翻好個病，咁咪可以慢慢咁樣補償翻俾佢咯。咁我試下啦。咁我哋入場啦。睇戲撞正戲院鬼，我哋睇鬼片啊！你又怕黑又怕鬼，咁咪可以一石二鳥啦。食啲嘢分散注意力。唔好急，跟住我調整呼吸。吸氣，呼氣，吸氣，呼氣。佢想拖我啊，俾唔俾佢拖好咧？佢挨過嚟啦，俾唔俾佢挨好啊？喂喂，暈咗！嚟啊，飲杯熱水會好啲㗎。Sorry 啊，咁都嚇到暈，我真係冇用啊！我 say sorry 就真，我冇評估到你病情，搞到你嚇暈咗，睇嚟立即變黑唔係咁適合你啊！我唔要逐漸變黑啊！普通病咧，只要準時食藥休息就可以好快好返，但係心理治療唔同啊，唔急得㗎。嗱，送樣嘢俾你啊！普通鬼片已經嚇到暈㗎咯喎，睇埋 3D 有黑定有粉啊！咁冇話要睇戲先戴㗎嘛，嚟啊，你試下先。我唔要啊！信我，唔使驚，唔使驚，信我啊，放心。係。你會唔會覺得好驚？
又好似唔係好驚喎。 Good， 嚟我扶你啊！小心啊，前面有梯級。大佬街，Dominic Tom 報稱係袁振合嘅朋友，報住地址喺花園街，但係佢冇留低聯絡電話，可能要你親身上去揾啦。花園 Ladies and gentlemen， 花園街隆重呈現。而家我着緊呢條名牌男裝底褲，品質頂級，款式超卓 cutting， 一流，着落去舒舒服服，透氣涼爽，貼身安全。原價幾錢？300幾蚊，唔使250，唔使150，我找翻50蚊俾你，冇錯係100蚊一條。Dominic Tom， 仲唔俾我揾到你？李先生嚟買嘢啊？你係 extra large 係咪？喂，我唔係嚟買底褲噶，你唔認得我啊？喺東區財仔出邊見過你噶。哦，冇咩做，拖住個篋嗰個啊！哦，你係我老婆助手。係啊。包租公用做乜抌晒我啲嘢出嚟咧？你日日炮烏蠅，冇錢交到，仲想住落去啊？我就俾啲底褲你當租金好冇？你上個月已經攞底褲當租金啦，我邊有咁多囉柚着你啲底褲啊？你冇錢交租，就攞你啲爛鬼底褲去啱絲隔路啊！何必咧，包租公？點啊？係咪揾到 Dominic Tom 啊？係啊。老婆 ，Have you seen my agent？ 喂，你邊位啊 Dominic Tom 啊！做咩啫？全身又未着過，唔信你聞一聞啊！底褲，條底褲，我同你唔係。做咩，老婆？你唔記得咗我啦？佢拉斯維加斯隊酒隊到斷晒片啊，邊度記得啊？得，唔使講，呢啲嘢我唔想聽，我唔想聽。我哋個相識好凄美嘅。Margarita, I really miss you. Me too. Oh my god! No. Why? Don't you want me? No, but I'm Christian. No premarital sex. Are you kidding? I'm serious. Come on, let's move on. God will forgive us. Stop. What the hell? I'm sorry, Margaret. I got a plan. Will you marry me? If we get married, we're gonna have sex right now. No, I lied. Actually, I forgot your name. I don't care who you are, I just want to have sex, idiot. Come on, Pina Colada. Dominic. Hey, brother, come on！ 你隻鬼妹啫嘛，呢度 America 嚟㗎，全個美國都係鬼妹啦嚇！你根本唔明我幾愛佢，你唔明啊！我同佢同一間中學，我由 Grade 7同佢一齊去到 Grade 8，我足足暗戀咗佢2年，2年啊！我大個咗之後，我搬咗出去，我一路揾我旅費，一路穿州過省咁揾佢，俾我揾到佢啦！我以為一個大團圓結局。點知有個世紀大騙局？世紀大騙局啊！你有冇聽過一句啊？天涯何處無芳草，死守一個 very 老土啊！我做當媽佢，但係我老婆，你俾翻個老婆我啊！喺邊度揾翻個老婆？喺邊度啊？老婆啫嘛 ，easy。你哋唔係咁就結咗婚係咪啊？你哋？我同你之後斷咗片，我都係睇翻手機先知發生咩事。你
become married couple. I wish you to grow old, to die and out. Oh my god！ 原本我淨係睇翻段片都唔肯定我哋結咗婚，但係之後我執嘢翻嚟香港嘅時候咧，我發現床下底有我哋張結婚證書，咁我先肯定我哋結咗婚。咁你今次翻嚟香港係特登揾我啊？唔算係嘅，我想做一個演員，但係你喺美國黃種人始終發揮空間有限，咁我諗住翻嚟香港試一試啦，但係香港啲機會又唔多。你知唔知香港演員咧結婚紅唔起㗎？真係嘅。不過咁唔使驚啦，你都未結婚。咁張證書咧？你聽我講，我同你咧係飲醉酒神志不清，唔係一個有效嘅同意嚟嘅。咁即係話我同你係有權申請婚姻無效。嗱，不如咁啦，我同你即刻搞掂咗佢，咁啊當冇事發生過，你咪可以即刻再去做你嘅演員，做你嘅詞位咯 ，right？ Yeah。係咁啊，即刻入紙搞啦！喺香港搞啊！以我喺香港嘅法律界地位，你係咪想全香港人都知我結婚？同埋會影響 Dominic 嘅演藝事業㗎嘛？哦，咁應該喺邊度搞咧？嗱，喺一個地方咧，全世界最容易搞結婚同埋離婚手續嘅。Las Vegas。啱。咁我點啊？師傅啊，唔有咁快到㗎，天晚唞唞啊，到我嗌你啊。係咪我要閂窗啊？啲風吹住佢瞓唔着。唔使啦。哦，開住啲窗，有啲流動空氣舒服啲㗎嘛。師傅啊，一係我淨係閂後邊嗰兩隻窗俾你，好唔好啊？都好啦。差唔多到機場咯喎。咦，你都醒啦？我係上機先再瞓啦。我哋去 Vegas 轉埋機起碼成10幾個鐘。所以我搞唔到個簽證啦。如果唔係啊，我都去賭城嗰度見識下，開下眼界啊。我哋個嗰邊搞婚姻無效，飛成2日 stay 1晚咁長，你都想去啊？去得賭城啊，點會玩1日咁少啊？大師去緊機場。俾我賭到天昏地暗啦喂！妖係使乜唱你嘅美金啊？哦，因為前邊撳機唱埋啦。我哋趕時間啦，入閘先撳啦嗬。喂，等陣。你個 bra 扣甩咗喎，唔係咁樣啲街坊嘛？你小企入去先至搞。等陣，冇理由嘅。平時如果我話你當眾飛 bra， 你一定兜巴星我㗎。你係一個完美主義者嚟㗎噃，點可能容忍到自己揈住咁過關啊？除非不喐！喂，仲網大隻佬過嚟幫手啊！幫我老公！俾我！幫手！俾我！幫手！扮咗。喂！你同我成隻吞咗佢！你冷靜啲先啊！機場好多警察㗎，唔得㗎，咁樣我哋上差館㗎啦又嚇。冷靜啲，冷靜啲，飲包嘢先，飲包嘢先，飲包嘢先。你哋香港班老師咁奇怪嘅，臨上機玩到 passport 爛咗，搞乜嘢啊？關我事㗎啦，你睇到。有人好事多位啊嘛。阿林，阿邦，係是但啦，去車場攞車。喂，
驚。有冇聽過千刀萬斬馬靈兒啊？我話過你聽啊，當年咧火燒少林寺喎，排第7嗰個馬靈兒咧，佢出賣師兄弟啊，帶清兵入寺啊，不忠不義，殺無赦。哇！唔關我事啊，大佬，我真係唔敢出賣你啊！我唔係厭仔嚟㗎。You shut up！ 你有當我係大佬咩嚇？幫你因前，幫你因後，你根本就夾埋佢嚟對付我。我幫你同佢講數，等你多啲自由活動嘅時間空間啊嘛。但你交唔足數喎嚇！你跟咗我咁耐，就除飛個字，劈個字走啊，仲唔係虧我？今次連 passport 機票都幫你搞埋，等你喺美國完成你嗰個大美國夢啊嘛。Such a good boy, yeah! I have a dream, I have an American dream. 咁你梗係信我啦。信你自己啊嘛！私留份 passport， 私留份 passport 嚇，私留。喂，通唔通啊？唔係通唔通我死開仔！咩咧？幫你unpack啦。點解咧？咁你係我個老公嚟噶嘛 ，right？ 咁呢度咧就係你屋企啦，好舒服，叮叮。你話生死婚姻無效？喂呀，你唔係記得你 check 宣誓應承過啲乜嘢咁咩嚇？你話 take me to be your wife, your partner in life, and your one true love, today, tomorrow and forever。你咪唔記得啊？記得。係咪想走數啊，死靚仔？唔係。咁咪打鐵趁熱啦！你想點啊？怕咩醜啫？唔得啊！唔得！我係教徒嚟㗎，唔可以婚前性行為嘅。咦？乜嘢婚前性行為啫？啱住我，應該係婚後性行為啊！Let's do it, baby！ 冇事啊嘛，老婆，老婆，你做乜對住我？你死變態佬唔着衫！丟！救命啊！喂，放我出嚟！喺個篋度啊喂！嚟東街仲聽電話死人冧樓啦 ！Evie，對唔住啊！我知你嬲我頭先財政工唔合作，不過我諗得好清楚噶啦。你講得啱，所以我決定咗，我搬入嚟住，同你結婚。No！ 老婆，你電話響喎，你阿媽喎，我阿媽 ，Evie。唔好聽啊！聽啊！哦好。Hello， 你係邊個啊？哦，我係多文嚟㗎。點解你會聽阿 Evie 嘅電話㗎 ？Evie 響邊啊？你嗌佢嚟聽電話。我係 Evie 老公啦，媽咪。Evie 而家喺房裏面啊。媽咪？媽咩咪啊？咩老公啊？方以欣，你點可以咁冇家教㗎？做女人做得你咁隨便嘅咩？呢頭甩咗阿 Theo， 嗰頭又帶個不知名嘅男人翻嚟屋企度，仲叫人老公添。八婆，而家邊個帶陌生男人翻屋企啊？嚇，邊個唔識得尊重婚姻啊？我唔係你啊！阿 Tom 係我名正言順嘅老公，你咪阻挑住晒佢做人添啊！死開啦！其實我叫阿多。行啊！喂，老點啊？可唔可以唔好咁心急咧？慢啲慢，我激 Q 死佢啊！哎呀！我又點啊？啊！聽到？喂，做嘢啊嘛你？靚仔咁 Q 煩啊！你喂！哎呀，唔得，真係好痛！冇事啊！喂，老婆，點啊？走啊！喂，做咩嘢啊？
事㗎啦。唔該，醫生。喂，衰11係邊11個字？與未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啊！我係你師傅方以欣啊，仲問？喂，你手機打極都唔通嘅，咪就係俾 Pina 掟爛咗咯。你嗰邊咩情況啊？總之係大鑊啦！佢喺媽咪面前話係我老公啊，即係唔得佢死啊！哇！佢係咁依聽個電話都搞出咁多事，陣間佢見到你啲朋友一傳十，十傳百，咁你仲有定企嘅？喂，你嗱嗱聲搞翻掂佢啊！咁點搞先得㗎？放心，我有計。點啊？係咪好好啊？嚟飲杯茶先。嚟啦，趁熱飲。啊！你梗係覺得我頭先反覆無常，一時一樣，有冇嚇親你啊？冇。其實頭先咧，我用緊嘅咧係史坦尼斯拉夫斯基嘅方法演技。呀！我剛才表現嘅咧係現代女性對性愛同埋婚姻嗰種嘅欲拒還迎同埋內心嘅掙扎啊！哇！真係㗎？其實我哋做大律師咧，對演戲都要略懂皮毛㗎，咁啊先呃到啲法官啊陪審團㗎嘛，係咪？不過咁，我對你頭先嘅表現咧係有啲 disappointed， 因為我拋個波俾你，但你冇剔到我啲嘢 ，ignore 我啊你。Sorry 啊，可能啲 improvisation 係差啲嘅。嗱唔緊要㗎，嗱你記住，其實頭先由機場咧到我開門嗰一刻咧，全部都係台詞嚟㗎，冇一個係真㗎。咁我哋照原定計劃㗎啦。首先我夾翻本 passport， 再飛去 Vegas 申請婚姻無效。喂，你一於咧上去，再上嗰啲咩 acting class 先至翻香港啦。我出錢，我諗你可以慳翻啲機票錢。點解啊？我哋一場相識，你使乜同我客氣啫？唔係啊，你明唔明？我唔知你頭先嗰啲係咪台詞啦。不過你真係 inspire 咗我。婚姻係神聖㗎嘛。我講過我愛你，我唔會再走數㗎啦。嗱，你又唔剔我啲嘢啦，我都話係台詞咯，你唔聽人講嘢嘅喎。唔係我剔唔剔你啊？呢個係上天安排嚟㗎嘛，我哋唔可以再假見證㗎。我發個誓 ，Let's stay married in Jesus' name. I'm your husband today, tomorrow, and forever. 欣欣，你又俾媽咪鬧啊？點啊？眼金金咁望住我，見唔慣靚仔啊？點解你會喺度嘅？你成日話一諗唔通嘢，腦閉塞就中意嚟啲電梯行下坐下咁噶嘛？你細細個都係咁㗎，一唔開心就中意坐樓梯，唔記得啊？欣欣，你又俾媽咪鬧啊？鬧兩句啫嘛，我成日俾人藤條炆豬肉添，唔好唔開心，我帶你去食支支冰。1、2、3。去買啦。食完支支冰啦，翻去啦。唔得，我可以翻去。做咩啊？我離家出走啊，個人。唉，你估我想夜媽媽鼠出嚟嘅咩？而家屋企咧好危險啊！嗰隻 Pina 咧隨時都會飆出嚟，就算好似以前咁樣，我鎖自己喺間房度，但係間房出面冇鎖噶嘛。你知唔知阿 Dom 咧而家俾個 Pina 圈掂咗，唔肯搞離婚協議。萬一佢哋兩個裏應外合嘅話咧，我就 game over 噶啦。咁啊係喎，孤男寡女共處一室，隻豬係實室添啦。喂，最衰阿波爺識穿咗我係嫌仔啊！喂，你估下我同佢斟茶叩頭認錯，咪當無數咧嚇？你唔好添啊！你啱啱先俾嗰隻嘢塞咗落個篋度啊，塞翻條命咪算好彩咯。你知你噶啦，個樣已經揩揩地噶啦，仲要俾人打到變豬頭，到時點樣帶你出去見人啊？咁咪變豬頭揩咯！痛唔痛啊，鼻？唔痛。哇！使咁大力啊！喂，諗住企喺度食海風食天光啊？你都要瞓覺㗎，做律師唔使瞓覺嘅嚇。你未瞓啊？老婆翻嚟啦！老婆。得㗎。呢排咧我哋比較忙啊，所以阿 Kai 會上嚟 OT。
哦，OK，你喺度 OT 好過出邊 OT 嘅。誒，佢會喺度過夜啊？係啊，阿哥話搽底衫底褲乜都帶晒嚟嘅。哦，當自己屋企得㗎啦，鞋拖喺嗰度。喂，啱晒，啱啱冇帶，好多腳汗嘅，唔好意思。就咁嘅，咁有第三個人喺度，即係我同你就唔係好方便同房啦。明嘅 ，2 become 咁神聖，有第三者始終唔係好適合嘅。咁你瞓書房，佢瞓廳噶咯喎 ，OK？ OK。其實你可以去刷牙洗面噶啦。個熱水爐點樣開？放心喎，你睇下揼呢啲後生仔，睇佢心口嗰兩塊雞扒，知佢係方剛啦。喂，等我俾2套我啲珍藏波多野結衣佢睇，睇完包佢唔記得你啲中女。Excuse me， 我都係不惜無獵，你勸佢搞婚姻無效啫。喂，加大碼啱你啊呢條。睇下先。喂，唔可以侵犯個人私隱啊！阿揼，喂。睇下有冇潛在女性朋友啫嘛，使乜咁緊張啫？哈！你嗰日有冇個靚女叫做 Prosecutor 溫波咧嚇？明天9點警署門口等。幫阿揼咪施工條針。咁肥波咪知道我哋結咗婚咯？哇！做乜？有着褲。你喺度做咩啊？洗底褲啫嘛。得，我問你啊，歐陽一波係你邊個？歐陽一波，仲想抵賴？我 The Prosecutor， 你唔記得咗啦？我 friend 原真係嗰單飛落案嘅 victim 嚟噶嘛，咁所以個檢控官咪知道阿迪 Sir 摸一個兇咯，咁佢就約咗我去差館備案啦。即係咁簡單？就咁簡單。即係施工想揾到個紅方證人篤死迪 Sir 喎。阿當，我命令你聽日唔准去警署。知道老婆。冇使咁耐啊喂！一 friend 阿當嚟未㗎？等啦，我哋講埋先。各位新聞界嘅朋友，我今日想同大家重申，我係親眼見到，亦都 feel 到迪 Sir 揸我個 pad 㗎，所以唔會有錯。如果袁振合唔係本案嘅唯一嘅受害者，佢哋每一個都曾經俾狄允文借啲嘢侵犯過。我想當幫一個才人喎。師傅條針講得冇錯啊，幫撞咗手腳唔俾佢嚟啊！ Why the devil crime suppose? The police crimes 10。即係點解？即係魔高一尺，道高一丈啊！坐到 Dominic Tong 呢個證人，有千萬嘅證人。啲相機味咁濃啊，一定影響老爺嘅觀感，唔使猥褻意圖啊，已經可以入佢罪。唔通我第一次落場就要輸？喂，你阿爸嘻嘻，點解你唔早講啊？仲等我阿媽面前咁撐你啊！佢生得我出㗎，我鬼知佢中意菊花咩？嘻嘻。sorry 啊，方座，我拉唔住 Auntie。媽咪。媽咩咪啊？咩老公啊？方以欣，你點可以咁冇家教㗎？做女人做得你咁隨便嘅咩？呢頭甩咗阿 Theo， 嗰頭又帶個不知名嘅男人翻嚟屋企度，仲叫人老公添。師傅，你哋兩個出去先啦。媽咪啊，其實咧嗰日咧，我簡單啲答我一句，你究竟會唔會接手翻阿迪呢單 case？ 咁我放手得俾阿 Kai， 當然會繼續俾佢打啦。而且我係佢師傅，我點都會睇住佢嘅，你放心。睇住，你真係得個睇字啊！你睇住阿佳仔俾人哋砌，睇住阿利記同埋阿迪俾人哋擺上封面，不知情嘅人真係會信以為真㗎。咁阿 Kai 都唔知道佢兩個男人會嘻嘻㗎嘛？嘻嘻，雜誌講嘅嘢你就信㗎啦。佢哋兩個點會係嘻嘻㗎？佢哋兩個都中意過我㗎。咁啦，如果法官真係唔信嘅，揾我做證人啦。我
可以證明佢哋兩個係直不甩㗎。佢哋兩個都中意過我，冇人比我更清楚。你呢度係咪有問題啊？嚇！第二啲男人諗你就咁啦，你有老公㗎，八婆！大鑊！我叫你留下印象，動靜與色相，世界原是無雙，說說笑笑掩蓋沮喪。我信你，我也一樣。你與我頻率接壤，現實與虛妄，理智融合狂想。假使很想知道真相，你自放我到心上，誰又想正常？印象，動靜與色相，世界原是無雙，說說笑笑掩蓋沮喪。我信你，我也一樣。你與我頻率接壤，現實與虛妄，理智融合狂想。即使一天公佈真相，世界判決我怎樣？